我之前咧講個力嘅合成，就係將多個力啦合埋一齊變成一個力。咁力既然可以合成，咁當然可以做分解噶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學力嘅分解。咁你可能覺得奇怪，點解要對力做分解咧？我哋唔係要將力合埋一齊嘅咩？咁我之前咧學力嘅合成。咁你話點解要將力合成啊？就因為啦，力合成就可以將物體所受嘅正力揾出嚟，全部力加埋喎。咁揾出物體所受嘅正力，你就可以通過牛頓第二定律，正力等於 ma， 咁你就可以揾到物體嘅加速度出嚟，即係知道佢運動狀態。所以力係要合成嘅。咁點解要做分解咧？就係有啲情況咧就比較奇特嘅係，例如咧物體受力係咁嘅樣，有個質點啦，受兩個力，呢兩個力咧係譬如係咁嘅樣，咁佢兩個力咧唔互相垂直㗎。咁你就冇辦法只用我哋之前啦力合成方法啦，用歐股定理去計佢嘅合力出嚟嘅係。咁所以啦，有一啲情況，例如係咁，你可能咧就要先對佢啦做一啲分解，處理一下佢，然後啦先令到力嘅合成啦變得容易嘅係。所以啦，點解力要做分解咧？就為咗令到力可以合成，從而揾出物體所受嘅正力。從而揾出物體嘅運動狀態出嚟。好，但係我哋依家咧就講一講力點樣去做分解啦。係睇睇呢一個圖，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GeoGebra 嘅電腦模擬嚟嘅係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有兩個矢量，紅色、藍色啊，佢首尾連接嘅係合出嚟結果啦，就黑色呢一個。點解我知道咧？因為首尾連接法啦，由呢一個紅色呢一個嘅末端到藍色呢個頂端，就係佢合成嘅結果嚟嘅係。咁當然你既然啦可以紅色、藍色合埋變成黑色啦，咁如果人哋問你啦，俾黑色呢個你，問你佢分解結果係乜嘢啊？顯然就係紅色同藍色呢兩個啦係。你可以合成，當然可以倒翻轉分解啦。咁但係咧，矢量合成分解個奇妙之處咧就係佢呢個分解結果咧並唔係唯一嘅係。例如係咁嗱。紅色、藍色呢兩個大小方向都變咗啦，但係佢仍然係首尾連接嘅喎，所以佢合成嘅結果仍然黑色呢個喎係，所以説明黑色呢一個啦嘅分解結果啦唔止一種嘅係，呢一種都係，呢一種都係，呢一種都係，甚至呢一種都係，係嘛？所以一個力嘅分解結果啦有無數種，我哋都可以用平行四邊形法則去睇嘅嗱，例如係咁，咁你見到啦。紅色、藍色呢兩個平行四邊形嘅輪邊，咁佢對角線自然就係呢佢兩個合成嘅結果嚟嘅係。所以人哋問你啦，黑色呢個可以分解成啲乜嘢啊？就係紅色、藍色呢兩個。咁係咪淨係得一種平行四邊形嘅對角線先會係咁嘅咧？顯然就唔係嘅係。例如嗱，將紅色、藍色嘅位改一改佢，仍然可以得到一模一樣黑色嘅結果出嚟㗎。有無數種平行四邊形啦嘅對角線都係咁嘅樣嘅係。咁既然力嘅分解啦，結果有無數種，我哋應該用邊一種呢？啱啱我哋講過啦，力有無數種分解方法。咁但係我哋咧用分解成邊一種結果比較好咧？嗱，我哋喺咁嘅情況下邊啦，會專登啦將力分解成一種啦互相垂直嘅結果嘅係。咁呢種分解方法啦叫正交分解法。正交即係互相垂直嘅意思，即係話呢度有個力 F 啦。我而家要專登啦，將佢分解成兩個互相垂直嘅力。咁點樣互相垂直法啦？你可以啦係自己任意選擇兩個互相垂直嘅方向，例如一個係水平方向，一個係豎直方向，你自己揀嘅啫。好啦，接下落嚟啦，我就演示一次啦正交分解法嘅整個過程俾大家知。咁大家作圖嘅時候，你根據呢個過程去做。好嗱，我而家要將佢分解成水平同豎直兩個互相垂直嘅力，將呢個 F 好，咁你首先啦，就喺呢兩個豎直同水平方向上邊啦，作一個十字嘅輔助線。呢啲輔助線啦，要作成係虛線。呢啲輔助線啦，要作成虛線。好啦，作好呢個輔助線之後啦，咁你就喺呢個 F 上邊啦，引一條垂線落嚟嘅輔助線上邊。咁呢條亦都係一條輔助線嚟嘅啫，咁所以咧都要作成一個虛線啦。都要作成一個虛線。好，做完呢一步之後啦，咁你就喺呢個地方啦，
就可以畫出啦 F 嘅兩個互相垂直，即係正交嘅分量出嚟。咁通常你要起名㗎，一般呢一個叫 Fx， 呢個叫 Fy。睇翻啦，呢兩個力 Fx 同 Fy， 你完全可以用翻平行四邊形法則，將呢兩個力啦合翻 F 出嚟嘅係，所以你 F 啦分解成呢兩個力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咁啊，你將佢啦分解咗 Fx 同 Fy 出嚟，咁佢嘅值係幾多咧？嗱，一般咧就係我會已知呢個 F 係幾多嘅係，咁通常啦你都會已知埋咧呢個地方嘅夾角 θ。如果呢兩樣嘢都知道嘅話啦，你就可以用三角函數啦去計出 Fx 同 Fy 出嚟嘅係。好啦，咁我用咩三個函數咧？就係用 sin 同 cos。sin 嘅意思即係對比斜，cos 即係鄰比斜，所以你可以寫出嚟。嗱，對比斜對邊係邊個咧？咁你可以睇到啦，對邊就係 Fy 係嘛？咁所以你可以對斜邊就係呢個比斜，類似地啦。cos 係鄰比斜，鄰邊即係呢個 Fx 鄰比斜。所以寫完呢一樣嘢出嚟之後咧，稍作變換，咁你就可以得出啦。Fy 等於 F 乘以 sin θ，Fx 就等於 F 乘以 cos θ。即係一旦你知道啦，我哋呢個 F 同埋呢個 F 啦，同我哋其中一個正交方向嘅夾角 θ，你即刻就可以計到佢兩個正交嘅分量 Fx 同 Fy 出嚟㗎啦，係。